激死人啦！唉，激死人啊！鬼啊！廁所。哎呀，唔好影啦，影乜鬼啊？靠到我膝頭上。哎呀，激死人啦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拎住呢個佢執到我個公仔死死下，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講。哎呀，麻煩咗先，咁我同我揸住咧影乜鬼啊？哎呀，唔係捉到我嗰啲三文治仔我先啊，死火啦真係！哎，死人啦！哎，哎，哎呀，影乜鬼啊？你幫我手整嘢仲好啦。影人手啊？係咪係咯？佢今日有嘢啊，有線報啊，梗係未曾出嚟就已經喺喺橋嗰度 check 嗰個 passport 啦，佢梗係有線報，已經 check 個 passport 先出嚟喺橋嗰度已經 check 一次啦 passport， 然後過嚟又 check， 點知咧我咧就擺住佢啲狗仔，好多隻狗仔。咁隻狗仔喺度聞喎，係咯聞咗喎，咁佢問我有冇嘢，我開嚟俾佢睇，我話喺飛機樹我食剩嗰三文治，喂，咁啊唔理咁多，又叫我去嗰邊 check 咯。咁任何食物都唔得。佢唔係啊，佢今日有線報啊，我一個蘋果都唔得啊，我次次都得㗎，佢今日有線報，佢係有嘢去查㗎。我上次一個蘋果啊落嚟都唔得，好熱啊！整到我熱到死下。唉，咁咪切開晒你。梗係啦，嗰樣唔係切我話冇嘢，我係。我錄緊啫。我話我喺飛機樹成晒擺喺度，佢話你只不過出嗰條話俾你聽，我唔整切，我唔帶咗褸喎。所以佢帶咗褸咁多件褸。我都係俾我媽嘅啫嘛。知道。你喺度唔可以掂嘢嘅，淨係我掂嘅啫。哎，你唔好打我啲嘢啊！你帶咗咁多即係講咯。係啊。我話做乜嘢？你掟我唔知呢個。好啦，我哋行啦。哎，佢梗唔會賠啦，不過嗰人都好人。咁跟住我話，我個機我都拎好啊。